Hello，嗱，今日鏡姐咧就嚟到呢個西塘古鎮。咁首先咧，我就拍咗呢個酒店俾大家睇先啦。呢個酒店咧就好靚嘅，可以拍一拍俾大家睇下。嗱，佢呢度咧啲酒店咧好靚嘅。下邊係咁噶啦。咁嚟到我間房咧，就入嚟啦。有樹啦。咁我覺得咧，佢有啲似呢個泰國 feel 嘅。一入到嚟咧，就見到張床啦。咁佢簡約嘅，嗱呢度咧就有張餐台啦，sofa，嗰邊係 pantry，咁呢個電視啦，入到嚟咧，跟住呢度咧就係洗手間啦。嗱，跟住嚟到呢個洗手間啦，我又覺得佢有少少似泰國 feel 嘅。嗱，呢邊咧就係廁所啦，右手邊咧就係浴缸啦，浴缸同埋有花灑，簡簡單單。呢啲咧就係普通房啦。咁聽講都唔平㗎喎，好似呢啲房，可能呢度係旅遊景點啦。聽講呢啲房都唔平，我覺得好似成3000蚊啊，好似係3000蚊。跟住我哋會行出去睇下嘅。好啦，嚟緊鏡姐咧就帶大家去呢一個西塘嘅古鎮，睇下呢個古鎮有咩旅遊嘅地方啦。我哋就預備過去啦。嗱，呢度咧，我哋沿路咧就去緊呢個古鎮，呢度好清靜，你睇下。西塘古鎮遊客區，仲有一間麥當勞添。嚟到呢個西塘古鎮啦，門票咧就95蚊一張。好，入到嚟啦。其實人咧就唔係好多。入到呢度咧，一個湖啦，應該有船坐嘅，不過咁晏唔知有冇咧。西塘佢有呢度有嘢食嘅，你入到嚟咧有冰豆漿啦、生煎包啦、跟一下它红豆水饺长什么样吗？臭豆腐啦，你仲有梅乾菜燒餅。好笑，佢有啲咧，有啲漢服，
就賣嘅。嗱，佢有啲咧就租嘅，98蚊，可以租出去俾你哋，即係俾我啲遊客咧租，就着住去拍影相咯。啊，呢度你睇下，有人租㗎啦，仲有人幫你扮靚添。哇！呢個賣衫嘅好平喎，99蚊，幾靚添喎。跟住咧就好多嘢食啦。其實主要都是吃的嘛。有什麼特色的吃的東西呢？特色的像那个，像那个东西都是特色的，都是本地菜。本地菜。嗱，呢度咧就有啲乜嘢咧？就有南瓜、椒鹽南瓜、梅菜四季豆啦，本地嘅。本地菜。啊，佢好多漢服喎呢度，應該幫你影埋相添喎。應該包埋幫你同你影埋相，換埋衫、化埋妝嘅噃。198蚊咋都係。咁啊有啲零食店啦，主要都係漢服。咁啊又係有餐廳啦。其實入嚟呢度咧好多嘢食㗎。你哋如果嚟呢度行咧，嗱好笑啊！嗱啲人着住啲漢服衫喺度走嚟走去影相，幾得意嘅其實，扮古裝人。你哋可以入嚟食翻地道嘢，都幾好。啊啲酒啊嗱，唔同嘅酒，幾得意喎！可以进来看一下嘛？好。好多幫人影相、化妝、拍古裝。拍照吗？可以里面看一下。嗱，有啲手工藝啦。啊，最多都係影相。我睇啲妝好笑。嗱，好多啦，藥膳酥。那個是什麼啊？裡面是什麼，小郭？里面是那个一个点心，什麼來的？养胃的泻而且胃好的，没有这这是什么做的？芝麻做的吗？芝麻瓜子儿、大枣、南瓜子儿、芡实，有養生薑糖啦，一点点的麦芽糖，这个是基本上没有。藕粉大糕啦，其實好多地道啲蛋糕看一下，小食。梅干这饼看一下。燒餅，
哇係，賣好呢度啲酒樽好過癮喎，好靚喎啲酒樽。沿路嗱，其實你見到最多都係影相。拍古裝、扮古裝、影相，有船坐嘅，其實又可以喺度坐下船啦。但係今日唔係好多人嘅喎，完全唔多人喎。哇係，你睇幾多種類？青梅酒、玫瑰酒、桃花酒、桂花酒、藍莓酒、櫻花酒、貴妃酒，好多種酒類喎。來，我們這邊啊。跟住我哋呢度咧，就過橋啦。嗱，你見到下邊有人喺度扮古裝人啦，扮古裝人喺度影相啊！啲人幾得意啊！咁呢度咧，你要坐船咧，都有船坐嘅，應該圍住呢個湖咁環繞一周嘅。嗱，前面又有古裝人出現啦，但係好笑喎，佢哋化妝。係啦。一路都有嘢食嘅。另外呢，你也别我说我主。呢度有啲小雲吞，有湯麵啦，好多地道特色嘢咯呢度。嗱，豆花、豆腐花又有。特色農家菜啊！是不是進去看看啊？哦，有間中餐廳啦。哇，其實沿路一路都係有嘢食嘅，你哋可以入嚟食都得。來看一下啦，現做現賣的啊，早餐來看一下。拍照可以進來看一下。啊？可以住在這裡嗎？去里边对，有的住的。对，这里边应该就是看客栈了，有房客栈。哦。这就是隱藏在景區裏邊的酒店。哇！原來呢度入咗嚟都可以，你可以租房住嘅喎，裏邊可以租房住喎，原來。好，一路行睇下咩先。餐廳比較多。哦，酒店。嗱，有間酒店，你想入嚟瞓一晚又得。哇係！
好笑嘅，嗰啲又紫色又綠色嘅。好多餐廳，行到攰就坐低食啦。章魚小丸子，章魚小丸子。嗱呢度咧，開蚌珍珠。你哋想買珍珠咧，又可以嚟呢度買。沿路都係賣嘢嘅。睇下你中意買咩？朱砂又有喎呢度，又有朱砂賣啦。草藥香囊，草藥香囊又有喎，好得意喎！呢啲有茶杯啦、酒杯啦，幾多種茶杯。嗱，呢度有醬菜，佢醃製咗好多唔同特色嘅醬菜咯。幾得意？你想吃了嗎，姐？你想吃了嗎？酒館，哇，好靚啊酒樽！其實好多嘢買啊，呢度可以。西塘特產啊！幾多？好啦，呢度咧茶客有咩咧？咩桂花味、紅豆味糕點。米糕啊，新鲜米糕，15元一份啦，肉铺米糕。哇，好多草藥香囊啊！呢度。好香啊！嗰啲草藥香囊幫助你哋瞓覺咧，擺喺枕頭咧。又有啲農家菜啦。嗱呢邊咧有雪花糕啦，其實啲盒好靚啊。有薑糖啊呢邊。係，原來地道呢度係興食臭豆腐嘅，好多檔臭豆腐喎呢度，好臭。冰糖葫蘆啊！幾多？梅乾菜燒餅呢度應該係出名嘅。西塘呢邊，我以前好像買過一次，我記得有。嗱呢度有好多糕點，名字寫詩喎，幾得意喎！用你個名去幫你寫首詩出嚟喎，好多冰淇淋啊！
好多。其實呢度可以買到好多手信咯。啊！呢度做酥嘅牛骨，幾多？牛骨酥啊！嗱，攰攰地咧，你又可以喺你呢度採耳喎，呢度有得。哇，我們4個大，這麼大人，跟人家說免費。啊，酒鋪都好多喎嚇，不點啊？呢度都好多酒鋪。嗱，呢度好多船啊，你睇下。再來，好，幾多船？着住古裝嚟呢度都幾得意喎。幾得意喎！他就在這個地方。嗱，其實呢度好大嘅，佢仲有裏邊有博物館啦，有呢個明清木雕陳列館啦，酒文化體驗館啦，紐扣博物館啦。其實佢呢度咧仲有好多嗰啲藝術館嗰啲嘅雕刻啊各樣咧。我哋頭先啱啱咧行咧，我哋喺呢度入口咧，喺呢度入口咧，我哋一路行，其實嚟到呢度就我哋呢一大忽都未行啊！所以你哋如果入嚟咧，可以預嚟一日啦，又唔使太早嚟嘅。如果你想睇埋夜色夜燈咧，3點零鐘嚟啦。好大呢度，門票都係95蚊咋，你可以玩成日啊喺度。好啦，今日鏡姐咧介紹呢個西塘古鎮，你哋真係要嚟行下，因為實在太大啦，我都行唔晒。如果你哋下次嚟上海有時間呢，過嚟大概1個半鐘頭車度啦，就可以嚟到呢個西塘古鎮。你預大半日時間啦，你就行晒成個，扮埋古裝，影埋相都得啊，同埋好多地道嘢賣。各式其式乜都有，所以你哋下次嚟記住嚟啦，西塘古鎮啦，下一條片見啦。